好，咁去到第6題啦。咁呢條咧，好多同學咧都即係可能見到嘅時候有啲驚，但係其實我哋都做過㗎啦啲 exercise，咁都係咧reverse directions 嗰條嚟嘅。咁做呢條題目嘅時候有啲技巧你要注意啦。咁我都教過好多次啦，再講一次，我一見到呢啲 reactions，我即刻寫翻正負。如果有呢個嘅電嘅 battery 嘅，咁呢個就代表佢係electrolysis。咁啊 electronic cell 嚟嘅，咁啊啲電子會點行咧？啲電子咧會由負嗰邊去嘅，OK，咁所以咧我即刻去寫翻電子流向啦。然之後佢就會問你啦，究竟邊邊係 cathode，邊邊係 anode 啊 electronic cell 嘅話咧，咁如果電子流向係咁樣嘅話咧，一字多好多都好啦，咁其實佢都係算入一個方向嘅，所以咧我哋話 anode 同 cathode，anode and ox 係做 oxidation 嘅 ，OK？anode 係做 oxidation 係咩啊 ？oxidation 係 loss in electrons 嘅。咁你睇下A 嗰邊係咪掉緊啲電子出嚟啊？咁所以 anode 係 A 嗰邊，而 cathode 咧 ，cathode 就係 B 嗰邊啦。好，跟住之後佢問啦，喂，你可唔可以分辨翻 identify 講究竟喺 C 同 D 究竟出啲咩啊？好，咁我哋再睇到喎 C 同 D， 咁如果呢堆 solutions 咧，佢裏邊係有我哋畫到喎，畫翻低度畫成呢堆 solution， 佢話俾你聽係有淡嘅 ，OK？ 一邊一係有稀嘅 sodium chloride， 一邊係有濃嘅啦，我哋叫做。因為咧，我哋5咧就叫都相對濃啲啦，呢個 very diluted 啦。咁呢邊因為係 concentrated， 因為你要識得睇呢個字 respectively， 就係1就係 0.1， 2就係 5N。咁我話呢邊係 concentrated 嘅 NaCl。咁我哋諗下啦 ，NaCl 咧，咁佢哋呢邊會出啲咩咧？咁因為佢係濃嘅 NaCl， 所以咧，因為 concentration effect， 佢係會出，佢會依個爭贏㗎，佢會係 Cl minus 變咗做 preferential discharged ion 嘅。咁喺呢邊一定係 H plus 嘅啦，因為咧 Na 爭贏只有一個條件嘅啫，就係有一個 mercury 呢個 cell 上高冇。於是我哋知道呢兩個爭贏，但係今次問 C 同 D。好 ，C 同 D 當有電子過去 ，D 係有電子過去嘅，有電子過去，其實咧就會有啲 cation 咧想黐住佢啊嘛電子 ，OK 係咪啊？咁所以咧喺 C 上高咧，佢係問 C 同 D 定係 A 同係啦 ，C 同 D 咧就係、sorry 係啦。啲 cation 咧會黐過去，但係呢兩個都會黐過去，但係到最後 H plus 會贏，所以 D 嗰度咧就會有 H2。另外 C 嗰邊，如果一邊係有負，另外一邊帶正，咁所以咧 D 好 D 嗰邊嘅電子會吸引到正離子，咁 C 就吸引到負離子，負離子有兩個爭贏嘅會走出嚟 ，OK， 咁所以 C 就係 chlorine ion 就出嚟 ，D 就係呢個嘅。chlorine 唔係 ion，chlorine gas 啦 ，D 就係 hydrogen 走咗出嚟嘅 ，OK。之後佢仲要你解釋喎，用個 preferential discharge ion 解釋點解阿 C 咧有頭先你以上所講嘅 chlorine gas 喎。咁其實你都知道啦，你係要解釋有2分啦。咁你解釋咩咧？要解釋到呢兩個。原本係有呢兩個都會黐埋阿 C 度㗎，得唔得？阿 C，OK 係有 OH minus 同埋 Cl 都會黐住佢㗎，但係咧因為咧因為太多 C 啦 Cl 啦 ，OK 因為 concentrated， 所以走出嚟嘅到最後佢就變咗 preferential discharge ion 有 CO2。佢話啦 ，because the concentration 係高咧，所以咧你可以講。翻書裏邊寫嘅 concentration effect，OK， 咁concentration effect， 所以咧
佢就會爭贏啊，即係黐住晒個 electron 啦。如果呢個係 electron 側邊全部都係 Cl- 咧，咁佢就會先出呢個 chlorine gas 嘅，得唔得？咁啊，呢兩分就係咁啦。然之後呢 part 啊，你可唔可以咧寫翻 A、B 嘅Arnett-Half equations 啊？咁 A、B 又點咧？如果你知道 C、D 嘅話，其實 A、B 都係一樣。A、B Na plus 又係啦，其實都係嗰兩個啦，不過爭贏嘅今次唔同，因為呢邊係 diluted 啦。有電子嗰邊會吸引 H plus，OK？因為 B 係收電子㗎嘛，咁所以咧B 嗰度就應該 H plus 變 H2 啦。A 嗰度今次冇 concentration effect，就會係 OH 爭贏出 O2。好，所以咧就會係咁啦。咁你望下呢兩條 equation 係必記嘅。好，然之後到最後啦 ，suggest a chemical test for the product at A。A 我哋話其實 A 係 oxygen，OK？and B。咁你答問題嘅技巧咧又嚟到 A 同 B， 你要講清楚啊！喺 A 嗰個 gas 我哋用啲乜嘢去 test reignite the burning spin。喺 B 嗰度我知係 hydrogen 啦 ，oxide with burning spin。你要講清楚 A 同 B 嘅氣體。如果你就咁寫咗是但一個 chemical test 咧，其實我俾唔到分你㗎。得啦，呢個答題技巧要注意啦。呢個係第6題。好，睇埋落去第7題開始有少少唔同啦。第7題咧就係呢個嘅 organic compound。第7題呢個 organic compound 咧，其實佢都係問你我成日講嗰啲啦 physical properties 啊嘛。咁你一睇有啲咩唔同咧？依個啦，係嘛？同埋依舊又唔同咯，所以佢哋 boiling point 爭好遠。咁啊睇下佢問咩啦喎？喂，究竟佢裏邊有啲乜嘢㗎？呢個有啲咩㗎？呢個冇乜特別喎。其實佢呢個你可能唔識嘅。咩permanent dipole moments， 咁其實呢個答案咧就係你就咁寫 weak，OK，van der Waals force， 其實 weak van der Waals force 嚟嘅啫，或者你話 van der Waals force 都 OK 嘅啦，咁唔好串錯字冇分。然之後第2條就問啦，喂，點解咧？波面咧係高過 Cl 咧，咁佢就諗啦，我哋學過究竟 boiling point 俾啲咩影響？其實就係 size 影響。咁你話唔係喎，個 carbon number 一樣喎，咁你咪諗咯。我哋話其實嗰個波面同 Cl 係同一個 group， 我哋知道波面係大粒 ，OK。佢呢度咧就話俾你聽係 more electrons，OK，more electrons。但係其實 more electrons 嘅背後，你可以個 size 咧larger，OK。你可以話個 size large 大嚿啲嘅，的而且確呢條寫得唔好啦。咁咧，所以咧，當個 size 大啲 van der Waals force 咧又大啲啦。於是個 boiling point 大啲，得唔得？你一定要咁樣講嘅。同埋咧，你喺最後，好少同學寫翻啊，你要講翻個 boiling point depends on the size， 或者 depends on the strength of intermolecular attraction。答得好啲嘅同學，你要講下啊，其實boiling point 咧用啲乜嘢去衡量㗎？咁如果你話我答唔到呢啲，我答到後邊，其實已經好好㗎啦。我哋目標喺一題裏邊攞3/2分以上。好，到最後啦，佢哋問water 有啲咩？呢條送分㗎啦 ，hydrogen bond， 但係有啲同學都唔識啊。佢問 stronger type。好，繼續問water 啦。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喺 water molecule 裏邊點解有嗰種，即係點解有兩個 features 令到佢有 hydrogen bond 啊？咁你要背嘅，其實你要背點解有 hydrogen bond？因為佢有 hydrogen atom attached to 一個 high electronegativity 嘅 atoms， 佢喺呢個 case 就係 oxygen 啦，呢個第一個 case。第二就喺隔離嗰個有一個 lone pair electrons on the other oxygen atoms， 喺第二嚿嘢上高有 lone pair electrons， 令到佢可以 form 到 hydrogen compound。我哋用個圖解釋下，其實就係因為點解 hydrogen， 即係點解有 hydrogen bond？hydrogen 連住或者用呢個 hydrogen 連住 high electronegativity atoms， 呢個係第一個 bond， 即係第一個好緊要嘅features。OK， 第二就係隔離嗰粒啊，隔離嗰粒 OK， 即係呢兩個都係啦 ，hydrogen 連住 highly electronegativity atoms。第二就係隔離嗰粒。OK， 時間啦，佢哋大家都係互相嘅隔離嗰粒
嘅 high electronegativity atoms 有呢個 OK 有呢一個嘅OK 有呢個嘅 lone pair electrons 咧俾佢去咧即係做一個 hydrogen bond 嘅得唔得？咁所以咧佢先會咧可以做到咧即係有 hydrogen bond 呢個條件啦，成日都要識嘅。咁啊，後來叫你畫埋啦。咁你見到個分數其實係1分俾個啱嘅位置 ，OK？ 1分俾個啱嘅位置，另外1分俾你有冇睇到？哇！你有冇講到啊？究竟咧佢係咪畫清楚嗰個 lone pair electron？同埋最好你寫翻呢個 hydrogen bond 個2分。好，唔好睇少啲分數啊，好緊要嘅。好，跟住之後第8題啦，講埋第8題咧，基本上都係送分嘅啦。如果你有睇過考試前温習嗰個短片嘅話咧，我係已經提咗你嘅啦。我哋一定會問 alkene 同 alkene 㗎，咁咧 alkene 同 alkene 呢條就係 alkene 啦。alkene 最出名嘅就係 substitution reactions。substitution reactions 就係你加 halogen 呢條就係 substitution reactions 啦。然之後 condition 佢係要 UV 或者 light 嘅 ，OK 或者 heat 嘅。咁你講到啦，佢講 state the condition， 咩時間講到一個 condition 1分啦。然之後個 step 啦 initiation 啦 propagation、termination 我哋考過㗎啦。每條你寫到一個就得啦。重新講一次，究竟乜嘢係 substitution reactions 裏邊咩叫 initiation？initiation 就係開始有人咧俾 UV 佢嘅時候，令到呢兩粒電子分開，呢個叫做free radical， 佢彈開咗，變翻一粒 atom， 黐住一個 free radical。free radicals 咧 is very unstable 嘅。好，咁佢好唔 stable， 咁咪去到 step 2啦。當呢一嚿嘢又帶住 free radicals 嘅話，佢會撞人哋啲 alkene 啊，撞開咗人，搶走咗人哋一個 H pass，OK H， 咁自己咧就變翻呢粒 free radical 上，是但一提都得㗎啦。咩叫 propagation 啊？就係其 reactant 有兩嚿，其中一嚿係有 free radicals 撞甩人哋 ，OK 好似呢個咁啊，呢個有 free radicals 撞甩人哋個 Cl2， 咁 Cl2 得翻一粒，咁自己變 free radical， 呢個係 propagation，OK？呢兩個都係 propagation。好，咁咩叫 termination 啊？咩叫 termination 啊 ？termination 完結啦，完結就係喂呢個 chain reaction 幾時先完結啊？如果不停咁樣有一粒 free radicals， 係咪亂咁會不停咁樣撞人？係啊，咁喺一堆 atoms 裏邊，如果當兩粒都係帶住 free radicals 嘅嘢撞埋一齊，呢個 reaction 就有機會去到整咗呢3嚿嘢之後就會停啦，就叫 termination。是但一個你寫下一句都會啱㗎啦。咁但如果你又唔明白，再問翻我啦。呢個都成日都問㗎啦。咁呢個第8